歡迎大家嚟到郵輪皇后陪你嘆世界啊！請出郵輪皇后先，佢就係來自繽紛郵輪嘅 E.O. 啊！早晨啊，郵輪皇后。早晨，各位聽眾朋友你好，早晨 Ling。今期帶我哋去邊度嘆世界先？嗱，今日咧，我哋首先咧就要提一提咧，我哋繽紛郵輪咧就係一年一度嘅叫做名牌產品推廣會啦。今日係講緊2016年啦吓，因為而家咧，如果我哋係諗住係想2016年咧就安排一個愉快嘅郵輪假期咧，就要開始喐手或者開始 plan 噶啦。咁然後我哋咧就會有一個咁一個講解會，會有講好多種不同嘅內容啦。咁當然啦，係我哋做咁多年以嚟，我哋繽紛郵輪就一年中最多人問訊、最多客人去，同埋咧就翻嚟口碑最好嘅。咁亦都會講埋好似我哋公司嘅名牌產品啦，好似阿南美啊、地中海啊、北歐啊，同埋嗰個加勒比海啊、阿拉斯加啊，甚至係嗰個 River Cruise，我哋都會提一提嘅。咁如果你諗住想 plan 下你未來嘅2016年嘅旅行咧，就要快啲打個電話過嚟，同我哋報名。我哋11月10號同11號嘅郵輪講座吓，我哋會上咧亦都會有好多精彩嘅內容，同埋咧我哋有現場好多係現場先可以攞到嘅 special discount 嘅。咁啊，我哋嘅報名熱線咧就係604-249-0022 604-249-0022。嗱，呢個咧就係報名熱線，唔單止可以報名去聽呢個講座啦，仲可以跟你去旅遊嘆世界嘅。係。講到嘆世界咧，咁我這陣子我哋應該計劃去邊度嘆世界最好咧？嗱，而家咧我哋溫哥華都好明顯呢排天氣開始凍噶啦，咁啊其實成個北半球都係一樣啦，開始凍。咁啊我哋咧就有好多客人咧就係把個郵輪呢樣嘢咧就係作為一個非常愉快嘅交通工具。咁仲有係唔使日日揸行李啦。咁啊通常咧我哋會選擇啲比較多嘢睇嘅地方。其實講老實話咧，有好多客人咧就 maybe 係第一次，或者好多聽眾朋友係或者係未曾去過歐洲嘅。咁啊係我今日咧就想提一提話，如果你係以前未曾去過歐洲咧，係邊一個行程將會係你去歐洲旅行嘅一個最完美嘅開始。咁我哋繽紛郵輪咧就有推咧，就2016年嘅5月7號、19號同埋31號呢3個日子咧，我哋係有做一個叫做大地中海之旅啊。係今日地中海咧就首先我哋想揾好多嘢睇，因為咧我哋呢個大地中海咧就可以去到5個國家、10個城市咁多。因為通常咧嗱，我哋知道啦，一年中天氣最好咧就肯定係我講歐洲吓，地中海天氣最好咧就每一年嘅差不多4-5月份開始，到一年嘅差不多係10月、11月咁上下，係地中海天氣最好嘅時候。咁當然今日係好熱嘅，咁特別係我哋今次介紹嗰個行程咧，佢唔單單去埋地中海，都可以去埋愛琴海。如果7-8月份去咧，如果你唔怕熱咧，就都係要去到都係要感受下30幾40度嗰啲氣氛啦吓。咁啊，如果係想話天氣又要好，又唔使太熱，差不多20嚟30度，然後咧我哋亦都係可以使到全年去地中海最平嘅價錢嘅 season 咧，5月份絕對係一個最好嘅 choice 啦。咁所以咧就我哋好多聽眾朋友咧就係會嚟我哋辦公室啦吓，我就想去地中海，不過咧太多 option， 咁多船，咁然後邊個行程係最抵玩最好玩咧？其實講老實話，你自己去分別咧，亦都係求運啊，睇得太多啦。今日我哋公司咧就會介紹咁一個行程俾你。而家咧我哋做緊個 promotion 價錢咧，包一個13天12晚嘅旅行，包埋西班牙嘅巴塞羅那至意大利嘅威尼斯嘅。咁啊，我哋總共13天12晚咧係個船嚟嘅，唔包括你坐飛機同埋會提前去嘅日子嚇。咁啊，我哋而家嘅價錢咧係2998蚊，2998蚊加幣，已經包括咗船票同埋飛機票同埋所有稅項。而且咧，而家我哋做緊 early bird promotion， 如果你係而家嚟報名咧，每一間房間我哋有另外300蚊 discount 嘅。最緊要咧係由你個袋攞少啲錢出嚟，亦都可以選擇到一個最完美嘅旅行。然後咧，我哋當然咧一路都係咁做，咁受歡迎嘅行程，繽紛郵輪一定會派我哋最資深嘅華人領隊，然後做埋全程嘅上岸觀光團。呢個全程上岸觀光團呢，差不多有8個坡至9個坡咁多呢。我哋呢就係只收698蚊美金，698蚊全部包埋，所有日常費都包埋。我哋係叫做一站式服務，你可以 worry free。如果係有啲聽眾朋友呢，就聽到西班牙好開心啊！可以玩西班牙，繽紛郵輪亦都係有西班牙玩多1-2天，就係上船前或者離船後玩多1-2天嘅行程。咁亦都有全程有我哋嘅領隊帶領，同埋全程包埋接送，包埋酒店嘅。就有興趣嘅聽眾朋友呢，就要快啲打個電話過嚟問訊啦。我哋有晒資料喺度，記得我哋而家 early bird promotion 每間房有300蚊 discount。嗱，我哋嘅報名熱線呢，就係604-249-0022。我哋大灣地區呢，就係2間分店嘅，一間呢，就係 Richmond 嘅第2個中心，另外一間呢，就係 Burnaby 嘅麗晶廣場。
想知道更加多呢，就千祈冇錯過我哋11月10號同11號舉行嘅2016年最精彩嘅郵輪旅行嘅一個推介會。咁啊，你都可以喺會上達到更加多嘅 special offer， 就記得快啲打電話過嚟報名啦，604-249-0022。今日多謝你啊，要下個禮拜我哋再見啦，拜拜，拜拜。